但如果你係一個已經生咗仔女嘅爸爸，但係發覺同老婆關係非常之差，做過好多嘢都改善唔到關係嘅話，你應唔應該喺呢個階段去離婚呢？你最擔心嘅嘢可能係驚喺呢個階段離婚會影響小朋友嘅未來，係咪？驚佢哋喺單親家庭長大下會唔健康啊，會俾同學仔笑啊，會破壞佢哋嘅童年經歷。但係你都要明白，你能夠同女人相親相愛，營造一種和諧、幸福、有愛嘅氛圍，俾小朋友成長，當然就係最好啦。搞到離婚，小朋友睇到，當然會影響佢哋嘅幸福感，改變佢哋未來對兩性關係嘅認知，令到佢哋成長路途上多咗好多波折啦。但係你更加要知道嘅就係，如果你留喺一段長期唔快樂、唔滿足嘅關係，經常因為深層次矛盾搞到家嘈屋閉，甚至出現間歇性嘅家暴嘅話，呢一種充滿負面情緒嘅負面環境、毒性環境，其實係會更加傷害小朋友嘅身心發展嘅。假如你撫心自問，真係嘗試咗好多方法，用咗好多時間都係冇辦法同伴侶愉快地合作到嘅話，或者你真係需要考慮離婚，進入翻一個中性啲嘅狀態，去各自照顧小朋友，可能先至會對佢哋未來更加好嘅。你真係離婚嘅話，記得千祈唔好喺你嘅仔女面前唱衰你嘅伴侶，因為就算你幾唔中意你嘅 ex 都好啦，你嘅仔女有一半基因都係嚟自佢阿媽嘅，咁所以你唱衰對方嘅話，其實一樣會令到小朋友覺得自己係佢嘅錯，損害埋佢嘅自尊心。